乜嘢路？係，而家係2026年7月24號下晝4點嘅時間。咁啊，今次可能係我最後一次過呢個皇崗臨時呢個口岸嘅日子啦。咁下次可能再過皇崗呢，就已經係要去到用新嘅皇崗口岸。咁而家睇下皇崗新嘅口岸呢個情況。咁側邊呢仲圍住板嘅，咁可能都7月未能夠完成，可能都要8月先至可以用到㗎啦。我而家入去坐呢個7號線過去華強北啦。咁啊，坐大概好似係3個站左右就已經可以去到華強北嘅。咁由呢個皇崗口岸呢，去呢個好多人好中意去嘅華強北呢，都係坐3個站，或者過年要買啲賀年用品嗰啲呢，咁啊可以直接坐到去順江站，都唔使換線，非常之方便嘅。華強北 D 一出口一出嚟呢，就係呢個賽格通訊市場呢個嘅康樂大廈。咁前面仲有工廠大廈店咯。呢邊出嚟就係華強北電子世界嘅。咁呢個就係8號門啦。咁行去前邊啲嘅話呢，咁就仲有呢個嘅聯想啦，或者呢個 DJI 嘅。咁好多好中意買 DJI 嘅朋友亦都可以過嚟華強北呢邊。華強北電子世界，咁亦都係我今日呢要過一過去嘅地方。華強北電子世界都有幾座嘅。而家華強北呢邊嘅電動自行車啦，咁我哋俗稱嘅電雞亦都比較規範咗好多啦。咁就而家多翻好多位，咁中間呢度有啲觀景台，咁都可以望到呢，基本上成個華強北嘅一個環境啦。今日天氣幾好，幾靚。同埋呢，華強北呢冇之前咁多電雞啦，管理比之前好好多。咁都可以望下啦。有專門嘅路線呢，就俾啲電雞通過嘅，咁就唔會同行人咁樣人車爭路啦。咁呢個設計亦都會比較好嘅。